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。見到我哋嘅背景就知我而家喺課室啦。咁今日因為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考試嘅嘢啊，相信唔少朋友仔咧喺入紙申請 PR 之前咧都要過其中一關，就係考英文啊。咁考英文呢方面咧，其實就有兩款俾大家揀嘅，一款就係 IELTS， 一款就係 CELPIT 啦。咁 K 生我咧考之前咧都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啦，啲人話就 CELPIT 就好似係易少少咁啦，咁我自己冇考過 IELTS 嘅，咁我所以就選擇咗考 CELPIT 啦。又但係事先講明喎，呢條片就唔係乜嘢考試技巧嘅攻略，如果你揾攻略嘅話咧 ，K 生幫唔到你，因為我自己咧嘅考試成績都唔係咁好嘅啫。喺片尾我就會同大家講翻究竟我考到幾多分啦。所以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心理建設。如果大家準備緊考 CELPIT 咧，又擔心自己考得唔好啊，考得唔夠高分啊，有壓力啊，又或者懷疑自己嘅話咧，呢條片可能會適合你，可能會幫到你啦。咁但係咧，首先講明先啊，我自己咧就唔係啲成績好好嘅學生。俾個 reference 大家咧 ，K 生咧考中會考嗰時咧，英文其實只不過得 D 嘅啫 ，A level 嗰時咧就勉勉強強有個 E 啦。大家聽到都知啦，真係過骨用嘅咋，我唔係嗰啲咩好勁嘅讀書好勁嘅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觀眾朋友仔們咧覺得自己英文係麻麻地嘅話咧，我諗 K 生都好能夠明白你哋嘅心態嘅。咁啱啱咧就講到 K 生其實公開試嘅分數咧都唔係考得好好嘅。咁對於我自己而言咧，喺我畢咗業，喺我大學畢咗業之後咧，嗰一啲工作咧先至正正式式令到我嘅英文係變得好少少啊。因為其實每一日嘅 email 啊，每一個 presentation deck 啊，其實都係用英文去揼出嚟嘅，所有嘅文件啊都係用英文嘅。咁所以咧，喺嗰個時候咧，我啲商用英語啊，同埋一啲實用嘅英文啊，都係嗰個時間就 train 出嚟嘅。咁就莫大部分都唔係靠讀書得翻嚟嘅，好笑喎。咁所以我都相信各位朋友仔，如果喺香港咧，英文有少少根基嘅話咧，其實 CELPIT 唔係攞高分嘅話咧，你攞考佢都冇問題嘅。我記得我自己考嗰時仲搞笑，我本身報咗5月18號星期日去考嘅，仲要考朝頭早9點，即係話我要8點15分就到場啦。咁但係之前嗰日咧，如果有睇我哋舊片嘅話咧，我哋5月17號咧就去咗香港時光漫遊嘅包山節喎，我仲要出咗即日片啊！本身我自己係諗住去拍啲 footage， 跟住可能第日將來用嘅啫。但係咧去到之後，我自己係覺得好好睇喎，又好精彩喎，就想希望多啲朋友仔知道啦。咁所以我嗰日去完之後咧，我翻到屋企咧就即刻剪片，出咗一條即日片。嗰條片係剪到半夜1點幾鐘。咁可想而知啦，其實我自己就變咗冇乜時間溫。第一樣嘢自己衰嘅，我喺再之前咧就諗住臨急抱佛腳，之前嗰日去睇下片，做下mock卷，睇下啲 notes 咁啊，算啦咁樣。結果我係冇時間嘅。咁我剪完片之後咧，就花咗幾個鐘睇喺加拿大嘅香港 YouTuber 去教我點樣去考 CELPIT 啦。我睇過嗰啲片咧，都會放翻條 link 喺 info box 度啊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佢哋幫咗我好多，咁我喺呢度都要對佢哋講聲多謝先啊！好啦，咁正式講心態啦。第一樣嘢大家要記住，我哋而家考嘅雖然都係公開試，但係其實咧，千祈唔好俾公開試呢3個字咧，就令到大家有呢個創傷後遺症。因為咧，香港嘅朋友仔接觸公開試呢3個字咧，通常都會係 DSE 啦、會考啦或者 A level 啦咁。嗰一啲嘅試咧，俾人個感覺咧，可能就係多少少一試定生死嘅感覺。咁但係你而家喺呢一邊考嘅IELTS 啦，或者係 CELPIT 咧，其實如果你勤力啲嘅話，真係可以
唔想講都講啊。雖然一次有一次嘅，你要付出嘅只不過係一啲錢啦，報考費啦咁樣。咁其實就冇去到香港我啱啱講嗰幾個公開試咁嚴重咁大後果嘅。正所謂有錢有時間就搞得掂啊嘛。咁點解話心理質素咁緊要呢？舉個例啊，譬如你嘅能力係有100分嘅話，你當日只發揮出60% 嘅話，你就得60分嘅啫。相反，如果你能力有80分嘅話，你可以發揮到100% 出嚟，你就會有80分。咁所以呢，有時候點解話心理質素呢比本身嘅能力更加重要呢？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呢，當日臨場嘅發揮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。而當你咧冇咗一個我一定要考得好好嘅心態之後咧，你嘅發揮會更加穩定。正所謂，協你輸咗成世。的而且確，如果大家只係為入紙 PR 嘅話咧，你真係合格就可以噶啦。你唔需要攞到好高分、好高分、好高分噶。咁聽落係咪輕鬆咗好多咧？咁仲有咧，另外一樣嘢就想提下朋友仔咧，唔好錯估咗 CELPIT 嘅難度啊！因為其實佢完全冇想象之中咁難噶，尤其是個 oral 添。因為其實咧 IELTS 咧係會有真人對答噶嘛。咁但係咧 CELPIT 呢度咧，你就係望住個 mon 嘅啫。我當日咧就係咁嘅樣去做 speaking 嘅，我示範一下。係啊，就係咁嘅啫，唔難嘅。咁同埋咧 K 生嗰日其實真係因為通宵啦，咁啊幾攰啦，所以咧有好多嘅題目咧做完再望一次就算啦。咁所以我好快完成咗噶。正常成個 CELPIT 咧應該係3個鐘啦，其實我2個鐘就走咗啦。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係個人性格嘅問題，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咧language 呢啲嘢咧唔同數學嘅。你唔識就唔識噶啦，你點都冇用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其實用咗2個鐘就走咗，翻咗屋企啦。咦？咁就完咗？所以咧，其實咧有好多時嗰個焦慮咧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啫。咁佢唔係啲咩洪水猛獸，所以大家都唔需要咁驚。只需要你諗住唔使咁驚嘅時候，你嘅發揮就會好好。你發揮到好好嘅時候，就代表你攞到嘅分都唔會太差啦。如果大家仲猶豫緊究竟自己係唔係達標啊，或者唔達標之間嘅話咧，其實最重要嘅未必係死操卷嘅，有時候需要調整下自己嘅心理狀態啦，令到自己發揮得好啲啦。咁個成績就自然會好啲啦。再者，可能有一啲朋友仔們咧，好急需要去考試，但係其實你唔係自己嘅能力問題嘅，其實可能真係一個心理上面嘅障礙。請你記住，焦慮先至係大家最大嘅敵人啊！咁所以我希望咧呢條片就令到大家可以輕鬆翻少少啦。其實真係唔使咁緊張㗎，唔緊張你就自然考得好成績㗎啦。咁最後就係大家最想知啊，究竟 K 生考咩成績咧 ？Listening 9 Reading 8 Writing 8 Speaking 8，咁啊絕對唔係一個話好好嘅成績啊！滿分係12分㗎嘛，咁你除翻開可能得60零7分咁樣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申請入紙 PR 咧就夠用嘅，因為入紙 PR 只需要4個5嘅啫。咁所以我之前就係話唔需要將個標準去到太高，令自己太緊張嘅。所以咧喺呢度講多次啦 ，CELPIT 咧就唔係一試定生死嘅，所以就大家唔需要咁緊張啦。而且大家亦都唔使咧追求太高分嘅，只需要合格，其實你就已經達到你嘅目的㗎啦。千祈就唔好未考就輸咗俾自己嘅心態，調整好自己嘅心態咧，對所有嘢都係無往而不利嘅。又或者有好多已經考完嘅朋友仔咧，想分享下佢哋點溫書嘅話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，等我哋更加多未考試嘅人受惠啊嘛。最後喺度祝所有未考英文試嘅朋友仔喺下個考試度就
即刻 pass 啦，唔使再煩惱啦，好唔好啊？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亦都可以支持我哋，請我哋飲杯咖啡啊！咁我哋下集就再見咯，拜拜。